各位網友，又係聖經科學研習社同大家見面。我係何榮東 Tony Ho， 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呢個題目聖經密碼。咁樣就係回應吳春蓮博士所主講嘅從聖經中尋找聖經密碼呢一段片。咁呢段片呢，就呢個題目嘅第4段，亦都係最後一段啦。咁又係 Dr. Chuck Missler 啦。咁佢喺呢段片裏面呢，就介紹一個聖經密碼。呢個聖經密碼係串聯5個經卷嘅，係邊5個經卷呢？咁開始咯。第一咧就係創世記1章1至5節，可以揾到 Torah。咁 Torah 咧就係呢4個字母啊 Tav、Wav、Resh、He， 咁就係 Torah。咁就係直譯咧就係陀拉，咁即係律法書。咁其實即係創出利民申嗰5卷書。咁點樣藏嘅聖經密碼咧？咁呢度咧就係創世記1章1至5節。咁嗰個密碼咧就係相隔50個字母嘅。咁我要排翻50，呢度1、2、3、4，咁樣就50。第一個呢個 Tav、Wav、Resh、He， 見唔見呢4個字母啊？就係 Torah 啦。Tav、Wav、Resh、He， 咁咧就呢度啦。咁出埃及記咧，又1章1至5節，咁又試下做俾大家睇。咁呢度又係要揾50個字母，咁我又將佢拉到50個。咁你揾個 Tav 啊，呢度 Tav、Wav、Resh、He， 又係 Torah 啦。Tav、Wav、Resh、He， 咁就係出埃及記，又係揾到呢個 Torah 嗰個密碼出嚟喎。咁相隔咧又係50個字母嘅。利未記咧，好失望，竟然冇呢個現象喎。咁我睇下民數記。咁民數記咧就係50，冇喎。揾到呢個喎 Tav、Wav、Resh、He， 係調轉數啊。Tav、Wav、Resh、He， 調轉數，即係個間距係-50。申命記咧就發覺唔係由第1節開始，係由第5節開始嘅，5至10節。咁就試下喎。咁我要揾一下。咁申命記咧就係唔係50個字母嘅，係49個。咁啊難揾啲啦，我真係要揾下啦喎。又係揾個 Tav 啦。喺呢度 Tav、Wav、Resh、He， 喺呢度 Tav、Wav、Resh、He， 咁就係申命記咧嗰個 Torah 咧都係負數嘅，因為由下面數上去呢度 Tav、Wav、Resh、He。咁但係呢度咧係49個字母嘅，49。咁我哋就發現咧
喺創世記裏面咧，個 Torah 咧係個間距係50，喺出埃及記裏面咧就都係50，但喺民數記裏面咧係-50，喺申命記裏面咧係-49，唔知點解呢度係唔係50嘅？咁當然係神嘅安排啦，因為49到50咧，即係之前講過啦，7×7=49，即係話7次嘅安息年就49年啊嘛，嘅後一年咧就係禧年，就係50年，即係每50年禧年，所以49到50咧就有呢個特別嘅意思嘅。咁我再睇睇利未記咧，即係話創世記、出埃及記、民數記、申命記都有特別嘅意思，就揾到個 Torah 個密碼。咁中間嗰個利未記會唔會令人失望呢？利未記一章一節咧，竟然揾到 Yahweh 嗰個密碼。Yahweh 咧就係 Yud-Heh-Vav-Heh Yahweh。咁 Yahweh 咧就係喺利未記一章一節嘅。咁點揾呢？咁原來個間距咧就係7，咁要縮到7個咧，唔係喎，見唔到喎，再縮一格，咦喺度喎，Yud-Heh-Vav-Heh。咁佢中間咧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中間咧就有隔咗7個字母嘅，隔咗7個字母。即係有時咧嗰個密碼咧就有時係計埋個字母本身，有時係唔計嘅。嗱，呢度每行8個字母，咁但係其實佢哋相隔咧係7個，即係要唔計個密碼本身個字母啊。咁呢度其實有7個字母，咁呢度咧又係有7個字母，咁樣意思就係 Yud-Heh-Vav-Heh。咁 Yud-Heh-Vav-Heh 咧，根本即係個讀音咧就以色列人咧就唔讀噶啦，咁變咗個發音咧就失傳咗，咁就係後人咧就係拼，即係嘗試拼翻出嚟。有啲拼咧就讀 Yahweh 嘅，有呢個 Yehovah，咁即係中文聖經譯耶和華咧，咁就係呢個字嘅發音，但係個 Yehovah 咧就係好肯定係咁樣讀，即係不過中文聖經譯嘅時候就係用咗耶和華嗰個發音去譯。咁即係律法咧就係呢4個字母 Tav Vav Resh He。咁我哋用呢個方向由右至左嘅，記住啊，即係希伯來文係由右至左嘅。咁創世記咧個間距咧揾到呢個4個字母就係正50。咁出埃及記咧又係正50。咁申命記咧就係-49。民數記咧就係-50。咁佢哋如果你正咧就係由右至左啊嘛，咁咪由右至左咯。負咧就係由左至右啊嘛，由左至右啊。咁指住咩啊？中間嗰個申命利未記咯，就指住中間個利未記。利未記揾到咩密碼咧？就係Yud-Heh-Vav-Heh。咁即係 Torah 咧就係創世記、出埃及記、申命記、民數記，咁指住中間利未記咧就指住Yud-Heh-Vav-Heh。Torah always point to Yahweh， 即係律法就係指向耶和華神嘅。咁呢個 Torah 呢個4個字母咧，就係如果由右至左就係 Torah 啦
Tav Vav Resh He。咁但係民數記同埋申命記裏面嗰個 Torah 咧係調轉讀噶嘛，要調轉方向噶嘛。即係如果調轉方向，你要夾硬去跟翻由幼稚咗，即係希伯來文嘅讀法，咁會出現咩情況呢？即係要夾硬由幼稚咗當佢一個字嚟睇，就變咗希咧本身係解 behold， 即係看啦，即係睇住啊咁解。Resh 咧就係 the head person， 即係最高嗰個負責人。Vav 咧就係解釘啦。Tav 咧就係 cross。原來 Torah 如果由左至右去睇呢4個字母咧，係含有呢個意思嘅，就係嗰個最高負責人被釘喺十字架，叫你睇住啊，看啊。The head person laid to the cross。咁當然呢個 head person 就指耶穌啦。咁喺馬太福音5章17節嗰度咧，就耶穌講過嘅，即係話佢嚟咧唔係嚟廢掉律法，唔係廢掉，係要成全。點解咧？律法就係由幼稚咗咁讀 Tav Vav Resh He。咁佢明明耶穌即係好多叫我哋即係律法都我哋都唔會守噶啦。點解耶穌又話唔係廢除律法咧？原來就係要我哋將呢個字咧倒轉睇，裏面就隱藏咗耶穌釘十字架。所以耶穌就嚟成全佢，因為成全咩意思啫？律法就係咁樣讀，由幼至左，咁耶穌要成全呢個字，由左至右睇，咁解就成全律法啦。不過呢個解釋係我作嘅啫啊！不過由呢個密碼可以睇到，即係神係想我哋知道，原來呢個字原來倒轉睇嘅，可以就係利用個密碼俾我哋睇到呢個字係可以倒轉睇。咁呢3類密碼咧，就係說明咧聖經嘅作者係喺時間之外嘅。好明顯，因為嗱，譬如 Torah 嗰個字係舊約3000幾年前寫成噶嘛，咁佢隱藏嗰個字係耶穌釘十字架喎，咁係2000年嘅事，即係相隔咗1500年噶嘛。咁因為神喺時間以外嘅，即係佢知道件事嘅點樣發生，就一早將佢隱藏咗喺舊約裏面，但係唔係即係好似用常人嘅方法去隱藏，而係用我哋諗唔到嘅方法，就係聖經密碼去隱藏呢個信息。咁呢啲聖經密碼咧，係聖經作者即係神啦，係放置喺度嘅，即係唔係我哋隨意咁，我哋咁周圍刮，即係刮咁會刮到啲嘢出嚟，唔會嘅，唔會嘅，係因為預先有人埋藏咗呢啲密碼，咁後人即係我哋啦，先至揾到呢啲密碼嘅啫。咁即係說明咧，呢個聖經係超越人類智慧嘅產物嚟嘅，即係冇人能夠可以將呢啲密碼咧埋藏喺聖經裏面，因為聖經嘅表面個經文啊，個文本本身係有一個完整嘅意思噶嘛。
即係本身個文本係意思噶嘛，嗰啲密碼係藏喺文本裏下面噶嘛，係用一個特別嘅方法，就係 equidistant letter sequence 去揾出嚟嘅。咁即係你顧住寫個文本嘅時候，你又要隱藏嗰啲密碼裏面。人類嘅智慧可唔可以做到咧？只有神全知全能嘅神可以做到嘅嘢。箴言25章2節嗰度講到，隱藏事情是上帝的榮耀。隱藏咩事情啊？其中一種事情就係聖經密碼啦。查明事情乃君王的榮耀。當然而家冇君王啦，咁但即係查明呢啲事情，即係揾呢啲聖經密碼出嚟，就係人可以做嘅。過去嘅人和事咧，其中一個好出名嘅就係納粹大屠殺。咁呢一段片咧，咁你有興趣你即係好值得睇，好值得睇。咁原來不過佢有一段係西班牙文嘅，你揾翻段英文嗰段嚟睇，咁佢就可以揾到呢幾個，呢個藍色呢度，藍色呢個間距係300嘅，300字母，就係指個奧斯威辛集中營，就係呢個。咁呢度黃色呢個咧，個間距又係300嘅。對 SS 咧就係指個納粹黨衛隊啊，就係呢個名，納粹黨衛隊就喺度。咁個間距都係300嘅，係神安排嘅呢樣嘢，唔係巧合嘅。咁另一個咧就係911，咁呢個唔使說明啦，因為佢用即係好清楚，就個雙子塔係2011年嘅 Pentagon， 即係5角大廈，因為其中一個飛機咧咪原來發現咧可能係飛去5角大廈嘅，不過中途咧就墜毀咗。即係我哋機上啲機組有人反抗啊，所以嗰個飛機就墜毀咗，未冇撞到落去5角大廈嘅。咁所以5角大廈 Pentagon 咧都揾到出嚟嘅。咁呢個咧，我自己讀化學咧，哇，真係好神奇啊！嗱，呢個元素周期表咧係既有過去嘅事，亦都有未來嘅事喎。點解咧？因為究竟呢個元素周期表完未嘅咧？即係話仲有冇啲元素，人造元素可以再被發現咧？咁呢個好神奇。咁就呢段片啦，咁就好興趣啦，我哋自己睇下，即係講到呢個元素周期表，即係可以揾到嗰啲元素啊。咁講到咧就係預測未來啦。咁呢個真係最具爭議性。咁咧其實就係頭先嗰段片嘅，即係講元素周期表咧嗰段片嘅，同一段片嚟嘅。你可以揾下 Review the Future。咁呢個就係解釋，即係佢都覺得應該可以嘅。點解咧？即係首先，可唔可以喺聖經裏面揾到，利用聖經密碼嘅方式揾到一啲將來發生嘅事情咧？咁嗰位受訪者覺得可以嘅。但係好多人咧都反對呢樣嘢，因為覺得聖經就唔應該用嚟好似占卜咁去推敲未來會發生嘅事。咁基督徒都唔應該去想預知未來啊。咁即係神掌管噶嘛。咁但係佢認為可以嘅，個理由係咩咧？
就係話咧，聖經密碼可以揾到啲歷史事件，呢件事情咧係真嘅，即係譬如納粹大屠殺啊、911啊，都嘅密碼已經揾到出嚟。咁即係假設有一段嘅密碼係舊年發生嘅，譬如舊年唔知咩特別事情發生啦，總之譬如前年啦，有日全食咁樣，有人揾到啲日全關於嗰個日全食嗰個密碼，喺今年發現嗰個密碼。咁你想象一下，嗰啲密碼咧，嗰啲字啊、字母啊，同埋揾到嘅密碼咧，其實已經存在，已經固定晒喺度噶啦嘛，因為嗰個聖經嚟噶嘛。你想象下，如果3年前或者譬如10年前有人去嘗試揾，咁佢都會揾到同一關於日全食嘅密碼咧，佢都揾到嗰一個密碼出嚟喎，因為嗰啲字係就喺嗰度啊嘛，係嘛？即係話你件事發生咗，你去揾就係歷史啫。件事未發生，你去揾就係預測未來咯。咁既然嗰件歷史事件嘅密碼會存在喺聖經裏面，咁你件事未發生之前你去揾，你係咪應該都揾到嗰啲密碼咯？所以佢認為咧，預測未來係可以嘅。佢認為反而佢反而覺得，如果你認為聖經密碼唔可以預測未來，反而唔合邏輯嘅。問題關鍵咧就係，you don't know what is going to happen。問題就係你唔知去揾乜嘢，就係咁咯。你唔知要去揾乜啊？即係譬如有件事好大件嘅，譬如有咩好大件事？譬如Donald Trump 當選美國總統，咁都係好大件事。會唔會有聖經密碼去揾到 Donald Trump 當選呢件事咧？咁而家 Donald Trump 已經當選咗啦嘛，咁你當然可以揾 Donald Trump 個名啊，揾個年份啊，第47任美國總統諸如此類去揾咯，咁你咪有個目標，即係你知揾 Donald Trump 揾第47任總統，咁咪有個目標去揾啊嘛。但係譬如10年前都冇人知 Donald Trump 會去選總統嘅，咁你點去揾咧？揾乜嘢咧？係咪難啲？但係難唔等於揾唔到喎，唔難唔代表做唔到。點解咧？就因為我哋雖然唔知道會發生咩事情，但係有啲事咧係必然會發生嘅，有啲事咧係好大機會會發生嘅。咁例如一個人嘅死亡，咁係必然會發生㗎啦。咁即係譬如攞住一個人嘅名去揾，係咪會揾到佢幾時個死亡日期咧，甚至死亡嘅原因都揾到？因為呢件必然會發生嘅事嚟㗎嘛。即係譬如講返 Donald Trump 咁，譬如20年前冇人知 Donald Trump 會出嚟選總統㗎嘛。咁但係第47任總統就必然有呢個人㗎嘛。第45任總統又係必然有個人，即係我哋唔知邊個做，但係揾45咁
去揾咧。咁當然啦，你揾到嘅時候嗰個，因為冇 Donald Trump 個名啊，你唔知邊個係，咁變咗盲頭烏蠅去揾啦，就好難揾啦。咁但係有啲事係好大機會會發生嘅，譬如第三次世界大戰。咁如果第三次大戰呢件事情咧，係好明顯牽涉嘅國家，而家已經知道晒，即係譬如美國啊、英國、俄羅斯啊、中國啊、德國啊、以色列啊呢啲、伊朗啊呢啲名字，呢啲國家名都有晒㗎啦嘛，即係有可能參與第三次世界大戰嘅國家，就係而家地球上面嘅國家啦。咁你用晒啲用聖經密碼去揾，咁你係咪大機會揾到？咁你唔使揾晒咁多8個國家嘅，因為有啲小國係唔會參與噶嘛。但係有啲肯定會好大機會嘅。咁你用咗好大機會嗰啲，譬如俄羅斯啊、美國啊、中國啊、英國啊、德國啊呢啲去揾，再加埋第三次世界大戰咁，揾到嘅機會咪大啲啊？即係話我哋唔知未來會發生咩事，就唔知用乜嘢字去揾，要揾咩字出嚟。但係有啲事咧，差唔多必然會發生，好大機會會發生，而且知道牽涉到邊啲角色，甚至第三次世界大戰會用核子武器咧，咁我哋咪可以加埋 nuclear weapons 咁樣去揾咯。咁揾到嘅機會咪大啲咯。咁譬如仲有一樣嘢就係主再來，係咪必然會發生啊？咁揾唔揾到咧？會唔會揾到主再來嘅密碼咧？咁我就唔識用嗰啲希伯來文嘅軟件啦，咁我冇辦法就參與呢樣嘢。咁我相信已經係有人不斷咁去試緊呢樣嘢，因為如果你識希伯來文，你個電腦有輸入希伯來文嘅文字咧，咁其實好多軟件可以幫到你。個聖經密碼當然好多爭議啦，就係甚至有啲人咧覺得聖經密碼係唔存在嘅，就好似吳宣麟博士咁啦，覺得係謬論嚟嘅，覺得係好荒謬。咁亦都有人認為咧，因為聖經密碼咁樣，咪將聖經變成一本預言書。咁同埋有啲人會個懷疑就會唔會揾到主再來嘅日子咧？咁仲有，如果聖經密碼預測嗰件事冇發生，會有咩後果咧？佢成本聖經都唔值得人去相信啦。咁其實爭議咧，就始終有人信有人唔信。咁但係如果你客觀理性看待呢個問題，如果有人發表關於聖經密碼嘅一啲發現，其實其他人都可以去驗證㗎，係冇神秘㗎，即係好似譬如以賽亞書53章揾到關於耶穌釘十字架嘅一啲密碼，我唔信啊，冇啊，點會啊？咁你可以自己揾㗎嘛，人哋已經俾晒啲資料你啦，邊個字個間距幾多，揾晒俾晒你，咁你咪自己去揾咯。你去驗證，究竟係咪真係有啲密碼？咁同埋咧，而家有電
電腦程式啊，甚至手提電話都可以做到。咁你可以去揾過去發生嘅事，亦都可以甚至揭示未來。咁呢個就係即係事實嚟嘅。咁如果聖經密碼係客觀存在嘅，咁我就相信佢係當然有一定係存在嘅。咁有咩意義呢？對於我嚟講呢，我完全相信聖經密碼係存在嘅。咁第一個即時諗到嘅就係聖經唔係人寫嘅，人係做唔到嘅，只有神先可以寫到一個聖經，字面上有一個完整嘅信息，就指向耶穌基督，然後下面就隱藏好多密碼，咁啊俾人去揾，只有神先可以做到嘅。所以如果聖經密碼呢個現象確實存在嘅話，就要接受聖經完完全全係神嘅手筆。咁啊，開頭嘅時候咧，講呢個聖經密碼個系列咧，就提過呢本書 Is the Bible True？ 咁而家講到第4段啦，就完結之前咧，又再提翻呢一本書 Is the Bible True？ 咁佢就講到咧，呢個聖經密碼係曾經做咗一個實驗嘅。呢個實驗咧，就係喺以色列啲學者咧，就係利用創世記裏面揾到咧，由9世紀至到18世紀34位拉比嘅名字、出生同埋死亡日期，就喺呢度啦。信不信由你啊！咁個人列咗出嚟，我都頭先講過啦，你可以去驗證啊。而且咧，呢個密碼咧，只係喺希伯來聖經咧先有呢個現象嘅，即係唔係話你揾一啲希伯來文嘅文獻咁樣拎出嚟搓圓撳扁，拎去係咁猜，係咁捽，就揾到啲密碼，唔係嘅，係希伯來聖經先有嘅現象嚟嘅。而且咧，係唔係隨機嘅現象嚟嘅，完全唔係嘅，係咁至到而家咧，不斷有人挑戰嘅，就係特別係啲數學家啦，一啲對話言率特別嘅專門嘅專家啦，同埋統計學嘅專家，不斷係挑戰聖經密碼呢個現象。但係咧，雖然多方嘅攻擊啊，但係冇人能夠否定聖經密碼嘅存在，冇。咁都係嘗試睇下聖經密碼有冇啲暗黑面 （dark side of the code phenomenon）， 有冇一啲暗黑嘅面？咁就係講到有呢位作者 Jocelyn， 咁佢咧就 Jocelyn， 佢就引述呢位 Rips， 咁 Rips 咧就係其中一位數學家咧，佢係去研究聖經密碼嘅，佢嘅研究咧就啟發咗Jocelyn 咧去做佢嘅 project， 就揾
終於揾到拉賓被刺殺嗰個預言。但係結果通知咗都冇用，拉賓都係俾人槍殺咗。咁呢位 Reeves 佢嘅擔心係咩咧？The worst thing 最差嘅事情，阿 Reeves 就認為最壞情況咧就係有人將聖經密碼揾出嚟嘅信息咧，就當成律法咁去遵守，即係揾到嘅一啲所謂教導啦，佢就認為係非常寶貴，就去遵守。但係其實唔會嘅，點解咧？因為聖經密碼咧揾出嚟咧，只係啲單字或者啲片語 phrases， 即係佢哋之間啊有咩關係咧？嗰啲單字啊有咩關係咧？即係譬如好似以賽亞書53章裏面咪揾到3個 Mary 嘅個名噶嘛，揾到3個噶嘛。咁嗰3個 Mary 有咩關係咧？係邊個嚟嘅？其實你揾完嗰啲密碼咧，你係唔知嘅。你點知啊？係要對應翻經文，即係話你對應翻新約，即係你就會揾到嗰3個 Mary 係邊3個。如果冇，其實你揾出嚟嘅單字只係一啲字，有冇特別嘅意思咧？其實係唔知嘅。譬如大屠殺、納粹大屠殺，你係揾到啲字啊，但係嗰啲字有咩關係咧？你係對應翻納粹大屠殺喺邊度發生啊？係邊啲人做嘅？你知道呢個歷史事件，你先對應翻嗰個聖經密碼去理解。咁之後，如果你揾到一啲信息，你就當係教條，其實冇意思，因為嗰啲信息點樣串連成為一個教訓、一個教導咧，一條規條咧，其實係靠個人自己去串連嘅啫。因為你冇聖經嘅經文去對應，或者歷史事件去對應啊嘛，所以咧其實唔會出現阿 Reeves 所擔心嘅情況嘅，唔會嘅。咁另外一個危險咧係咩咧？就係利用聖經密碼去揾到啲未來，或者即係嘗試去睇下自己幾時會發達咁樣，得唔得咧？會唔會沉迷咗喺呢度咧？或者有啲基督徒咧，可能我哋其中一個，就係用聖經密碼去說服，即係話聖經係從神而來嘅產物。聖經你一定要信嘅，因為有聖經密碼嘅支持。咁如果有一天聖經密碼被否定，咁係咪成個基督教或者成本聖經嘅信用 credibility 冇晒咧？推翻聖經密碼現象，推翻咗，會唔會令到人咧對聖經啊、對基督教甚至對基督徒咧失去信心咧？嗱，聖經密碼存在咧，確實係一個客觀嘅事實嚟嘅。特別係關於神、關於耶穌、關於聖經嘅聖經密碼咧，好多已經被發現出嚟。即係我介紹過好多啦，特別喺創世記第1章、第2章都有。最出名嗰個係以賽亞書53章。咁呢啲係冇可能被推翻噶啦，因為已經印晒書，好多人喺 YouTube 度講過，你推翻唔到嘅。可能會被推翻嘅咧，就係關於預測未來嗰啲。
即係話，譬如我今年喺度揾，哇！發覺譬如2032年發生咩事，咁到咗2032年冇發生嗰件事，就係咁啦。咁即係唔係推翻聖經密碼呢個現象，只係推翻嗰一個預言。但係嗰個預言如果推翻咗，係咪都令到聖經嘅權威受損呢？即係聖經嘅預言唔可能實現噶嘛。咁我哋要關鍵咧就係呢樣嘢啦。聖經密碼究竟係人刮翻嚟嘅，定係其實係咪由聖經作者預先埋藏喺聖經文裏面嘅咧？即係好似你去玩嗰啲尋寶嘅遊戲，咁你去啲沙裏面揾一啲寶藏，揾啲嘢出嚟，揾到就可以根據你揾嗰樣嘢去換獎品咁。咁你入去嗰個沙池揾嘅時候，裏面揾到嘅嘢其實係預先有人安排晒噶嘛。你唔會突然間揾到粒鑽石噶嘛，唔會揾到條金條噶嘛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聖經密碼就係神預先埋藏好嘅，即係神抌咗啲聖經密碼喺個沙池裏面，咁有人去揾到啲出嚟，會唔會揾到一啲密碼係神冇預先安排嘅咧？即係好似我咁，如果我冇錢買條金條，咁你要嚟玩我個沙池揾尋寶，你會唔會尋到條金條啊？梗係唔會啦。咁即係如果聖經密碼係聖經作者預先埋藏嘅，咁透過聖經密碼會唔會揾到一啲虛假嘅歷史咧？揾唔揾到啲落空嘅預測咧？大家諗下呢個問題。咁我嘅立場咧就係聖經密碼係創造主親自埋藏喺經文當中，然後人咧就係努力去尋找。所以透過聖經密碼嘅方式，嗱，記住係聖經密碼嘅方式啊，即係話有幾個條件嘅，譬如第一個最緊要就係 equidistance 啦，eq 等距嘅距間啦。第二就係嗰啲字咧係要喺個字典嗰度，即係希伯來字典啦，嗰度揾到嘅字，就唔係隨便去作啲字出嚟。即係話如果你透過啲方法去揾嗰啲信息出嚟咧，嗰啲信息其實係神係創造主預先安排嘅。咁如果嗰啲信息係神預先安排咧，就唔會出現你揾到啲虛假歷史啊、落空嘅預言，甚至偏差教導嘅所謂密碼出嚟，唔會。你揾到嘅出嚟都係神預先安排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對聖經密碼嘅一個結論。完啦，終於。咁呢個聖經密碼咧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可能好多爭議嘅，咁有興趣我都可以同大家討論下呢個問題。好啦，如果你喜歡嘅頻道咧，請你係訂閱、按讚同分享，多謝。下次再見，願創造之主與你同在，賜福與你，阿門。